家好，我依家喺韓國首爾，今次特登飛一轉亞洲，係有2個好特別嘅行程。我會先喺首爾4日，跟住再返香港1個禮拜，就係因為我分別喺首爾同埋香港有2個婚禮要出席。呢個疑問會唔會唔係好襯呢套衫？喺首爾嘅呢個婚禮係一位我識咗都好耐嘅一個韓國姐姐嘅婚禮，佢係我喺巴黎啱啱由斯特拉斯堡搬去巴黎嘅時候，喺一個韓國餐廳入邊打工嘅時候認識嘅一個留學生，將佢稱之為恭喜嘅 godmother 我都覺得不為過，因為佢係睇住恭喜大咁。喺巴黎我哋都做咗好朋友，我諗有5年嘅時間，直至佢畢業之後返韓國做嘢，所以佢今次結婚就邀請我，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TMI， 今次係我人生中出席嘅第1場婚禮，起碼係我有記憶之中第1場婚禮。我連我親生阿哥嘅婚禮我都冇去。然後過2日我會再去香港參加一個中學同學嘅婚禮，呢件事對我嚟講仲更加冇實感，因為佢會係我嘅同齡朋友入邊第1個結婚嘅。所以我覺得今日呢一條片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呢2個婚禮嘅體驗啦，睇下佢哋有啲咩唔同啊，有啲咩文化上嘅差異。可能對大家嚟講係一啲已經體驗過嘅嘢，但係對於我嚟講，佢唔單止係一個差異嘅問題，佢係直情成個婚禮文化對於我嚟講都係好陌生。呢個信封係我尋日喺 Daiso 買嘅，我諗有留意開韓國文化嘅朋友會知道佢哋嘅婚禮比嗰個축의금係用白色信封裝嘅，正統嚟講，但係我尋日一個韓國朋友話俾我聽，其實依家已經冇咁 strict， 好多年輕人會揀呢一啲比較總之淺色少少嘅 pastel 嘅感覺，都好受後生仔歡迎。咁同埋呢一個봉투係 literally 寫住話可以 for 축의금，然後後邊呢，好好嘅係佢有俾埋 instruction 話原來喺韓國嗰個信封上面要留低啲咩信息，所以我會照佢咁樣寫。我喺正面就係咁樣寫祝結婚，然後後邊寫咗我個名 and 恭喜用韓文寫嘅 드림。我其實琴日去咗好幾間 ATM 都攞唔到 cash，因為佢哋唔收 Visa， 所以我陣間要早啲出門口去揾 cash。cash 嘅價錢咧係我呢一個 언니直接開門見山咁樣同我講，你俾20萬won我，佢話呢一個係一個正統嘅價錢，咁所以我就會照佢講嘅去做。我今次喺韓國 stay 嘅呢一個 residence 係我之前已經介紹過一次，香港都有嘅，叫做 Weave 嘅一個公司。佢呢一個咧就叫做 Weave Place， 就係一個有家私嘅一啲公寓。我而家呢一個係一個1房1廳嘅設計，可以江南，而且對我嚟講最緊要嘅係由仁川機場，佢係有嗰個佢哋叫做豪華巴士、機場巴士，直到呢度樓下。自從搭過嗰個巴士之後，任何其他嘅去機場嘅交通工具我都唔再考慮。嗰個巴士真係超舒服，佢每一個座位都好似按摩椅咁樣，好闊咯。6009號搭1個鐘就會直接去到呢一個 residence 樓下。因為佢係包家私，所以成個生活機能係非常之完善，好大一個落地窗啦。個廳嘅部分電視機簡直係戲院級別嘅 size。廚房入邊嘅廚具啦、煮食要用到嘅一啲 pan 啊嗰啲佢都會提供。睡房入邊仲有埋書台同埋化妝台，我覺得好適合情侶或者係甚至 work from home 嘅人，想去其他國家試下唔同嘅生活，都可以揀 Weave 旗下嘅 flat。依家 Weave 佢喺香港、新加坡、日本、韓國都有 flat， 而且佢嘅價錢係一個價包晒所有嘅嘢，即係所有嘅 utilities 啊，所有水電煤、WiFi 呢啲全部都包晒，非常之透明嘅價錢，可以俾你提早計算搬嚟呢一個地方生活嘅成本。我呢一條裙咧，我都冇諗過佢會跟我咁耐。呢個係我中學畢業嘅時候買嘅一個參加畢業禮嘅裙，係 Ralph Lauren 當時喺斯特拉斯堡嘅 Pantone 嗰度買嘅。畢業咗之後肥過，依家又瘦翻少少，終於係合身。同埋原來今日同時都係金宇彬同埋 Smina 結婚嘅日子，唔知佢哋有冇擇日呢個講究咧？我嘅呢隻同我講過話，佢揀12月係因為佢嘅未婚夫依家要做老公啦。曾經係前職業嘅棒球選手，咁所以佢好多親朋好友都係做棒球呢一行嘅。對於棒球選手嚟講，12月係一年之間最得閒嘅時候，所以佢哋一定會揀12月結婚。
오늘의 두 주인공은 내빈 여러분을 향해 서 주시기 바랍니다. 세상에서 가장 사랑스럽고 소중한 당신을 아내로 맞이합니다. 아내의 마음을 누구보다 잘 헤아리고 가정을 중심으로 생각하는 남편이 되겠습니다. 세상에서 가장 든든하고 멋진 당신을 남편으로 맞이합니다. 다정한 마음으로 항상 남편을 존중하고 가정을 위해 기도하는 아내가 되겠습니다. 어떠한 어려움도 헤쳐나갈 것을 다짐하며 지금 이 마음 그대로 영원히 함께할 것을 참석하신 여러분 앞에서 맹세합니다. 신랑과 신부가 드디어 손을 맞잡게 된 아름다운 순간입니다. 박수. 또 제가 축가를 부를 수 있게 돼서 너무 영광이고요.咁個婚禮喺永登浦，跟住過一條河，好快就會去到空地，所以完咗之後就自己一個人去咗空地行下街，啱啱翻到嚟，同大家分享下今日呢一個婚禮嘅感受。我真係好老實講，佢同我嘅預期有好大嘅出入，因為又係嗰句啦。首先我冇去過任何嘅婚禮，然後我對韓國嘅婚禮全部都係喺一啲 media 上面。接觸到，可能我接觸過嘅韓國婚禮信息全部都一定會係好 posh 好華麗咁樣，可能係嗰啲 artist 去開嗰啲。講翻少少背景，我呢一個韓國 friend， 佢哋兩個都係30歲，家境唔錯嘅兩個人，翻緊唔錯嘅工作。據我所知，佢哋兩個人每人嘅人工差唔多都4萬5萬港紙一個月。首先最 shock 我嘅就係成個婚禮嘅時長，可以俾大家估下韓國婚禮成個 ceremony 所有嘅流程行落嚟要幾耐？3、2、1，答案係20分鐘。20分鐘，3點鐘開始，3點20分就完啦。新郎同新娘嘅父母4位長輩入場，新郎自己一個人入場，新娘入場講喺台上一齊講咗個 vow， 互相同雙方嘅家長攬攬鞠躬，學長會去幫佢哋唱一首祝歌。大概就係咁啦，就完啦。係連交換戒指同埋 kiss 都冇㗎。完咗之後佢就話想留低影相嘅賓客可以留低，唔想嘅話就已經可以自己走上去樓上餐廳食飯。先講下呢一個婚禮我好欣賞嘅部分，首先就係成件事嘅美感 venue 嘅 decoration 啦，每一張台上邊中間嘅嗰束花嘅花藝設計都係唔同嘅，根據佢喺邊張台坐喺嗰個位置嘅賓客個視線望去舞台嘅時候會唔會受到阻擋而特登設計過嘅，所以呢啲 attention to details 我覺得係做得好好，同個 buffet 嘅飯都好好食嘅。我比較震驚出乎我意料，甚至可以話有少少唔能理解嘅部分係在於，我覺得在場嘅賓客唔係好 engaged， 可能相比起我，佢哋去過好多婚禮或者唔知點樣啦，但係佢哋好唔投入啊，好唔 engage。可能譬如話開場嘅時候，個司儀講話啊，仲有3分鐘我哋開始啦，請大家入座。呢個時候係幾乎冇乜人會響應呢一個號召啦。真正開咗場，司儀已經開始進入話題，甚至新郎已經行緊出嚟嘅時候，都好多人唔係坐定喺度去觀禮，可能係大家傾緊偈，會係湊緊 BB 跑嚟跑去，有人係背對住個台玩嘅電話，即係好似唔係好重視嘅感覺。除咗兩邊父母之外，冇人係好似我咁樣含情脈脈咁樣，好投入成個典禮，然後望多兩眼都想喊咁樣。另外一個我覺得同我想象中比較有距離嘅就係、個形式化嘅感覺好重。之後去到嘅時候先發現，原來韓國婚禮係冇每個人應該坐邊度嘅座位表，去到嗰個區域你自己揾一個位坐。所以我最後嗰台得3個人，亦都因為個 ceremony 嘅時間好短，然後成個場館佢可能有幾個 hall 同時進行緊婚禮。嗰個 buffet 餐廳對我嚟講，好似有 canteen 咁樣，即係同一個餐廳嘅食飯嘅位置，講緊係可能有4對同時進行婚禮嘅新人嘅所有親戚朋友喺嗰度一齊食，跟住大家係亂咁坐咁樣。仲有一個 details 更加令我覺得成件事嘅形式感好重，就係因為我嘅呢個朋友即係新娘，我知道佢同佢屋企人關係係好差嘅，冇聯絡咁樣。咁但係好似我頭先講話，一開始出場係4位
長輩出場，新郎新娘分別嘅父母，咁所以完咗之後，我見到新娘我就即係問頭先係你父母有嚟到呢一個婚禮咁樣，然後佢同我講話唔係嘅，作為佢父母出場嘅嗰兩位長輩，其實係個新郎嘅 uncle auntie 去扮演佢嘅父母出場，為咗啲唔係好熟嘅賓客唔會有咁多問題問，我覺得係合理嘅做法，亦都係必要嘅做法。不過又會令我覺得成件事好似一場 show 咁，但我都覺得係一個非常之 magical 嘅體驗，同埋好開心佢邀請我嚟。希望我呢一個 Uni 係經歷咗佢30歲以前嘅人生一啲好多波折坎坷之後，又今日開始係一個好幸福美滿嘅生活。我而家已經到咗香港，跟住今日就係我第2個婚禮嘅當日。呢個婚禮咧由開始之前就已經搶過上一個婚禮好多。係晏晝3點半開始，跟住先係 ceremony， 跟住再會有 cocktail， 再會有總之各種環節，去到夜晚10點半仲有 after party。每一個環節我都唔係好知發生緊咩事，但係總之我大概3點半去到就 OK。我今次都係包1200嘅，係一個我根據市場調查之後覺得係一個合適嘅價錢。所以其實2個婚禮我係包緊差唔多嘅錢。今次香港呢個婚禮呢，係我中學同學嘅婚禮，個感受都仲係好務實咁。其實前幾日佢有叫我去幫佢手去攞裙，佢真係好大陣仗。佢呢一個婚禮得10位，但係佢自己一個人就會着6條裙。同佢去攞裙嘅時候，佢當場要試下 final check 下，我都覺得好似玩緊角色扮演咁樣，好唔真實。我哋俾啲獎。我相信大家咁之後，阿金喺咁我哋今年都特別係好多謝一班喺外國機翻嚟嘅朋友啦，着佢留住身份。飯台有我中意食嘅文啦，多謝你哋。Hello，各位 YouTube 嘅朋友。我而家已經翻到巴黎，喺香港嗰段時間，除咗婚禮之外，都非常之忙碌，所以冇時間錄一個 review。香港嗰場婚禮係同我想象之中好似，因為我好識得我呢個 friend 嘅性格，佢一定係所有嘢都想搞到好 perfect 啊，所有佢可以諗到可以令到佢滿足兼嚟嘅賓客都開心嘅環節，佢都有計劃入去啦，就係 photo booth 啦，跟住簽到嘅時候畫畫啦 cocktail session 啦，各種令到呢一日 as memorable as possible 嘅項目佢都加入咗入去。由晏晝3點開始，去到 after party 完咗，可能講緊凌晨1點，我覺得個時間係過得非常之快。又喺律師嘅見證下簽字啦，跟住各種同屋企人影相啦、拋花球啦。我最感動係佢致辭嘅部分。我聽完佢致辭之後，我就覺得如果我以後都會結婚嘅話，我起碼就算唔搞一個大龍鳳婚禮都好，我都希望有一個場合俾我致辭。我覺得有一啲説話係你唔喺婚禮呢一個將你所有 care 嘅人聚埋一齊嘅環境講嘅話，下一次就係你嘅喪禮啦。但係你喪禮已經冇再講嘅機會。但係同時有另外一個感受就係，我希望喺我嘅婚禮上邊唔好太多因為要影相而拖延咗或者中斷咗嘅環節，因為我觀察到有好多我覺得
當下感受好重要嘅，譬如話簽字嗰下，譬如話交換戒指嗰下，都會因為攝影師一句將手提高啲，新娘慢啲戴隻戒指，個膊頭露出多啲，而打斷咗中間嗰個情緒，我覺得好可惜。所以我今次參加嘅呢兩個婚禮，我覺得係兩個極端。我翻嚟嗰程機上面我都諗咗好多，點解韓國嗰場婚禮可以搞到好似一個即係走過場咁樣，一個半鐘就完。香港嗰場婚禮就係成個馬拉松式咁樣，好大陣仗，好大龍鳳。我後尾諗翻，我覺得呢兩場婚禮都其實充分咁樣體現到呢兩個城市佢醖釀出嚟嘅表達人情味嘅方法。即係韓國嗰場婚禮，佢雖然我當下感受係覺得好冷清，好唔投入，可能掉低個信封影兩張相，大家嘅好似任務就完成咁樣。但我後尾意識到，首爾佢本身就係一個壓力好大，追求極致效率咁樣嘅一個城市，咁可能喺呢一個環境入邊，大家攞1個半鐘過嚟出席已經係巨大嘅誠意。而喺新人嘅角度出發，唔佔據觀眾太多嘅時間，都係一種禮貌。喺每個人平時已經好緊湊嘅日常生活入邊，我仲要襯衫，我仲要打扮，我仲要可能跨越半個城市過到嚟，呢個可能本身就係一種我表達在乎你嘅方式，係一個成年人之間嘅默契，係一個好簡短但係好精準嘅感情嘅傳達。香港婚禮上面各種對於影相錄影呢一啲追求，我覺得係香港人經歷咗咁多嘢之後，對於集體回憶消失嘅一種焦慮。香港呢一個社會嘅生活節奏咁快，變動咁多，我哋好驚有一啲細節嘅嘢會好似好多其他嘢一樣咁樣流逝咗。所以無論新人又好，嚟參加嘅賓客都好有默契咁樣覺得今日真係好幸福。咁我哋要揾一啲方法令到今日呢個幸福視覺化，並且可以定格落嚟嘅，咁就係去配合好多嘅影相錄影。所以呢兩場婚禮我諗翻，冇一種形式係錯嘅，佢只係每一個城市培養出嚟嘅一種儀式感係唔同嘅。韓國人係用效率去守護呢一個社交體面，即使大家都好忙嘅生活入邊都抽時間出嚟去守護人同人之間嘅連結。香港人就會用相用片去留低當下嘅感受，令到歲月經過咗之後，以後望翻都可以有跡可尋。所以冇一個儀式係我覺得叫做最完美、最真心嘅。每一個儀式都體現咗嗰個地方嘅溫情同埋保留溫情嘅方法。唔知幾時會發生啦，但係我希望自己如果結婚嘅話，都有一個 ceremony 可以請到我最珍惜嘅人過嚟，請佢哋見證我嘅 big day， 同埋借呢一個場合向佢哋轉達我想多謝佢哋或者轉達俾你嘅感情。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 vlog， 咁呢一條片就去到呢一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